咁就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成語龍啦，咁就翻嚟啦。咁唔好大家見到啲資源咁少啦，係因為我長期升嘢啫，同埋啱啱升緊呢個訓練師，所以先咁少錢咧。咁就事不宜遲，今日我哋係做咩咧？好緊要嘅呢樣嘢，其實都唔係特別緊要啫。咁就係一個最新更新嘅嘢，叫排名戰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到波啦。咁就呢個咧就係類似打牌咁樣啦。咁就對面都有騎馬兵嘅，咁就好大鑊啦。咁呢個睇嚟應該係技術之間嘅決戰啦，因為如果對面冇騎馬兵，其實我用呢隊打係勁輕鬆嘅，但係問題佢有騎馬兵咁啊帶領落啦。咁就睇下今次邊個贏啦。咁如果輸咗嘅話就算啦，最多扣啲分嘅啫，好似係。咁就我打咗幾場嘅啫，我就未輸過嘅暫時，所以我唔知道輸咗會點啦。咁就而家先刷一刷隻天使翻嚟啦。咁就終於刷到啦。咁就我覺得呢個組合比較好守嘅。咁就有呢三隻嘢啦。咁呢三隻嘢係極好守嘅啦。咁我呢度首先補一補啲，擺呢隻啦。咁就我再擺隻藍伴比較穩陣啦。咁啊之後再擺一擺隻天使，咁隻藍伴就可以長期不死啦。咁就係啦。咁而家我就可以擺呢隻小天使出動啦。咁就希望小天使唔會過咗嗰隻藍色啩，如果唔係好大鑊嘅喎。哇！嗱咁咧有好處，咁啊衝擊唔到啦。咁另外咧我放毒咧，放呢隻毒咧，咁我就可以毒到嗰隻騎馬兵嘅話，就毒唔醒啦，食屎啦。咁冇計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啲騎馬兵已經係咁喐緊啦。OK， 咁就其實唔驚。大鑊 ，OK， 咁啊成功咗啦！我隻巨魔盾成功抵擋咗呢一刻，咁就10分快樂嘅。竟然死咗，唔係啊嘛？搞笑。不過唔緊要，佢啲毒咧已經成功玩殘咗佢啦。咁另外呢啲殺人蜂咧，其實都唔使理啦。我哋騎馬兵慢慢刷佢啦，慢慢刷佢血啦。咁啊已經贏咗噶啦，其實因為基本上佢哋冇機會攻擊到。咁我呢度喺後邊擺一擺隻小天使已經可以搞掂佢啦。咁我呢個時候唯有進行一個攻擊嘅方式啦。咁就但係問題嚟啊，佢火騎馬兵咁樣十分之大件事嘅。咁就事態嚴重啦。咁就由於騎馬兵係冇辦法可以突擊到我呢一隻嘅叫做巨魔像啦。咁所以咧咁樣一路捱落去就贏到噶啦。咁呢度咧就比較大件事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需要擺呢一隻定期回血，咁就可以盡量拖延時間啦。咁我哋另外都可以加啲附加狀態玩殘呢隻巨魔像，咁就一嚟可以維持個巨魔像嘅生命啦。咁其實都差唔多好耐嘅啫，咁就冇計啦。咁但係我哋嘅呢個效果咧就好好喎。咁我哋同時就成功搞呢隻嘢搽血啦。咁呢隻嘢搽血有咩好處咧？咁呢隻嘢搽血咧就應該死得冇咁快啩，應該係咁解啦。好，咁啊死咗啦，咁啊俾人毒死咗啦。咁我哋呢個戰略10分穩陣才怪咯，我想講。咁我哋呢度唯有佢啦，冇噶啦。OK， 哇！仲有咁多騎馬兵嘅，喂唔掂喎。我而家只係得劍士可以攻擊嘅啫，所以我哋唯有節哀順變。所以呢度唯有頂住佢啦。嗱，咁啊成功抵擋到啦。嗱呢一局咧就係差分贏嘅。咁就由於我今次個卡最主要係防守啦，咁人哋好多騎馬兵，所以我主要都係被動咁打，所以就冇破人哋城啦。咁就係竟然扣咗錢嘅，咁啊算啦，60蚊對我哋嚟講濕水啦。咁就因為我哋成幾千蚊扣60蚊，算得係啲乜嘢咧？咁就呢個就係贏咗嘅一個例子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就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